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蘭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嚟開箱呢個鍵盤啦。咁我之前一直有用緊嘅，但係冇開箱過。呢個係 MIS 嘅 GK20。咁我有一直用緊嘅，但係冇拍開箱。而家嚟評測一下佢究竟好唔好用，講翻佢嗰個使用嘅感受啦。咁佢 OK 嘅，唔錯嘅，但係咧，佢有陣時咧，可能如果你觸碟你撳唔到隔離嘅話咧，佢會棘實喺度，咁樣可能棘實喺度。但係大致上都 OK 嘅，都幾順嘅。如果撳中間，順嘅，做好多操作都 OK 嘅。做 tally 嘅話都得嘅。咩啊？咩？嚟，我哋試下先。Lucky Chess 有一堆。Let's go。OK stop。OK，唔錯嘅，唔錯。OK，咁呢一個講翻呢個 keyboard 啦嚇。咁呢個 keyboard 咧有好多操作都 OK 嘅，然後佢空白鍵都唔錯嘅，然後佢好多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即係你空白鍵咧你撳隔離呢啲位咧 OK 嘅，呢啲位 OK 嘅，但係咧你只要一撳 Shift 仔，即係呢啲位咧，佢就會即刻棘實喺度。然後有佢嘅，然後咧佢段落走嚟，段落軸，你撳落去咧會有一啲段落感嘅，佢唔係線性軸嚟嘅。都唔係嗰啲咩機械式鍵盤，唔可以換軸心嘅，佢就係一啲一體成型。你等陣先，我俾你睇。OK，就係咧，佢好似佢係呢啲嚟嘅，即係佢唔係嗰啲機械式鍵盤，佢係呢一種嚟嘅，呢種軸心嚟嘅，所以就唔可以客製化。即係可能用得都 OK 啦，但係佢偏大咯，佢呢個 keyboard 偏大。就我買佢淨係得95定唔知道100%。然後咧，同埋你只要長年唔用咧，佢呢度咧，即係好似呢啲位咧，佢就會自己跌落嚟，我唔知點解。係咯，有其他個話都我用得都 OK 嘅，係咯。之後佢嗰啲掣RGB， 佢後面嘅嗰啲 RGB 都唔錯。然後反正我覺得佢 OK 啊。佢有佢嘅嗰啲C 掣啊，咁樣咩 WASD 嘅嗰啲咧，一定好用嘅，反應都幾好，有線嘅。咁我之後可能會買一啲其他嘅紅軸嘅鍵盤，紅軸嘅鍵盤嚟
開箱下咯，因為呢一隻我成日我都會撳到佢呢一啲位，然後咧就 shift 唔到，之後即係可能速跌嘅嗰陣時就咁樣，然後就咁樣撳到撳唔落去，之後可能即係我 shift 掣咧，我係撳得好輕力㗎，然後咧佢就會自己咁樣棘實喺度，所以我就唔會，我就覺得可能唔會咁好咯。然後其他嗰啲都 OK 嘅，都唔錯嘅，都唔錯用嘅。然後我哋而家去試下拍酷，我哋而家去試下跑酷咯。然後跑 Butcher Land 拍酷。呢個揾下拍酷喺邊先？拍酷，咦冇拍酷嘅，一定係 MC PlayStation 先有，應該 MC PlayStation 有。拍酷，有啦！拍酷我哋試下拍酷先。咁我哋去 Hypixel 睇下咯。Hypixel 應該有拍酷嘅，拍酷，有冇拍酷嘅？有 Deals 應該有，總之 Deals 跑酷，我哋可以去玩下啲跑酷嘅對決。跑酷，因為我哋啱啱好玩下跑酷，我哋係可以試下睇下可唔可順便睇下呢個 keyboard 嘅性能 O 唔 OK？跑酷應該喺嗰邊。我跑酷 Deals。佢有陣時，我覺得佢嗰啲性能可能冇咁好，咁所以冇乜人。好，咁我哋做個總結先啦嚇，即係呢度有啱啱我係可以試下。咁奇怪。有機會係純粹我廢嘅，唔好搞啦。好 ，OK，我哋做個總結先啦嚇。咁我認為如果你係鍾意段落族，然後又唔想太嘈嘅嗰啲咧，而且亦都冇客製化嘅需要，而且想大少少嘅 keyboard，我覺得 OK 嘅。而且佢聲音都真係唔錯。唯一嘅缺點就係佢可能佢嘅嗰個 shift 掣比較難撳啲咁樣其他嘅嘢咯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可以買嘅。咁但係如果係打開比較快節奏嘅嗰啲，我就唔適合買，我就覺得唔適合買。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